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做 Ann， 今日係6月20號，天氣好好啊，返咗嚟深圳呢度行商場。而家第一個啦，就係咧喺羅湖口岸一出關口嘅茂業天地。睇片之前，大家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做 Ann Wong。茂業天地呢度啦，開業啦已經好幾個月㗎啦。之前咧我都有嚟食過嘢啊，亦都大概拍過下個環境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咧好似冇咩進步啊，人哋嗰啲商場已經開到好靚啦，但係咧佢仍然咧都仲係咧有啲吉鋪啦。跟住呢度係地下啦，樓下嗰層仲係封住未開啊。而家咧就係朝頭早11點嘅時間，星期六朝頭早11點啊，你睇下都冇咩人喺個商場入邊咯。商場出邊有好多嘅銷售員啦，係咁問你咧，你係咪要按腳啊？係咪要洗牙嗰啲咯？呢一啲咧都會令到客人都有啲驚噶嘛，走入嚟呢個商場係咁俾你 sell 嘅話。而家我哋上去上一層嗰度睇下 L2呢一層，大多啦都係嗰啲美容啊、頭療啊、按腳嘅店。我終於見到有啲新嘢啦，就係呢個 Hot Mask 好特賣啦。隔離呢間按摩店就做緊一個優惠，足療加肩頸加艾灸1小時39.9，仲話免小費嘅。古天樂做代言嘅洗臉紅啦，跟住呢度有間優展明星店，朝露園都係講緊39蚊按60分鐘。呢度仲有一間逸仙都城。都係話39蚊60分鐘。嚟到 L3呢一層啦，就有啲口腔嘅專門店。呢度有間乾魚兒酸菜魚。L3呢度有間雜兔星球，跟住有啲食肆啦，仍然都係有啲洗臉吧同埋按摩店。喺中間呢度影一影整個環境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呢個商場啦，大多都係食肆，亦都冇超市嘅。而家咧講緊11點幾，人流一啲都唔多啊。L4呢一層啊，之前嚟過食過啦，拍過片鬧先門，跟住有李小泰啦，全層都係食肆嚟嘅。好夾來合悅真牛。呢度有間盛豐城酒樓啦，之前又係喺益田假日廣場食過啦。呢邊仲有一間京莊，佢係食老北京火鍋嘅。仲有個5樓啊，而家開咗個酷樂運動超樂場，上去睇一睇先。L5層嗰度咧有間叫做運動超樂園㗎，咁佢就話咧而家係試業緊啦。咁頭先啦，因為咧我都唔想咧付費入去，因為我冇諗過今日嚟要玩呢個超樂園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冇俾錢入去啦。如果咧玩全日嘅話咧，我見到佢咧就要人民幣288蚊一個大人嘅。咁頭先啦，可能而家都係11點零嘅時間啦，所以係差唔多冇人咁滯。我見到個場入邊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想咧玩一啲新嘅玩意啦，又想唔多人嘅話咧，趁呢個時間嚟 L5呢一度啊，因為咧好似冇做過宣傳啊，都冇聽到有呢一個。我頭先都係咧好冒險咁樣走上去啦，因為上面你一上到去咧，除咗嗰個運動場之外啦，基本上咧其他嘢咧好似係裝修緊咁啊，因為佢有個好大嘅戲院係裝修緊，所以變咗佢全層咧係好荒蕪噶。原來呢一層仲有間 KTV 啊，密眾 KTV。如果戲院開埋就好好多啦，可以連埋一齊。哇！而家真係完全係分開晒，有啲驚，都唔知點樣嚟。仲有呢間美甲店，呢一層係 L。茂業天地真係好方便嘅，羅湖口岸一出嚟，香格里拉酒店喺對面，呢度就係個商場啦。啱啱就行完呢個茂業天地啦，由 L1 行到去 L5，影晒俾大家睇㗎啦。咁覺得咧呢一個商場啊進步得好慢啊，幾個月之後咧其實改變唔大，最大嘅改變咧俾人睇到嘅就係開咗間 Hot Mask 啦。L5咧就好努力發展緊啦，已經咧開咗啦一個運動場嘅地方，但係呢個戲院咧又未整好喎，所以咧成層咧都仲係好似裝修緊咁啊。另外咧佢地庫嗰層係完全未整好㗎。今日啦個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下次佢又會有改進啦。今日返到嚟深圳呢邊，主要係行下唔同嘅商場，所以而家同大家去第2個商場，就係位於東門站 M 出口嘅兆鑫匯金廣場。
大家可以搭地鐵嚟到東門站 M2 出口，呢部 lift 一出嚟，對住就係呢個兆鑫匯金廣場啦。呢個商場 L1 係戶外樓層嚟㗎，一上嚟就已經係 L2，就有奈雪啦、瑞幸咖啡，仲有呢一間燒肉店。太滋味大牛火鍋、妙記沙金白刀湯。總括嚟講 ，L2 呢一層呢，全部都係茶飲店同埋食肆嚟嘅。我當日就係星期六嘅下晝5點幾嚟到呢一個商場，話咁快就上到嚟 L3 呢一層啦。一上到嚟就會見到間椰子雞煲店，跟住就係呢間點揚酒樓。呢層仲有個兒童遊樂場嘅。其實我最期待就係上嚟 L4 呢一度，因為知道開咗一間酒吧，點不知一上到嚟已經冇咗啦。跟住我就搭 lift 嚟到佢哋 B2 負2層啦。哇！一落到嚟，首先見到好多嘅吉鋪圍晒板啦，跟住就係有啲美容店、美髮店。九芝堂草本飛茶、桌球俱樂部，跟住有間 hair salon、SPA 店、桌球、酸奶店。B2 呢一層，我覺得最好生意就係呢一個探索訓練營。泰賓卡泰式奶茶店。B2 層俾我嘅感覺呢係好多吉鋪，人流好少。而家就坐呢條自動梯，慢慢上到去 B1 層，再影俾大家睇，情況係更加差㗎。B1 層有個叫做食七街。七喜街，我上年嚟呢個商場嘅時間啦，呢個七喜街啦係一個好大嘅 food court 嚟㗎，但係我今日嚟到，成個 food court 竟然冇咗啦。美食廣場、眼鏡店、春陽茶事。甲店、洗面店、藥店，仲有一間迪富咖啡。哇！呢個兆鑫匯金廣場都搞唔掂。兆鑫匯金廣場，如果搭地鐵嘅話呢，就可以喺東門站嘅 M2 出口咯。其實我之前呢亦都有介紹過，因為呢一度呢有間酒樓點揚酒樓啦，我都覺得好好味啊，又抵啊，都嚟過好幾次噶啦。咁又隔咗幾個月嘅時間，又嚟呢個商場再睇下啦。哇！完全唔同晒啊，好多嘢都冇咗啊！呢個商場真係靜得好緊要。其實由我第一日識呢個商場，我已經覺得好靜噶啦。不過但係呢，我以為佢係發展緊啦，我估唔到原來已經好多鋪頭都頂唔順啦。最誇張嘅係佢地庫2層啦，成個 food court 原本係好大嘅 food court，成個 close 咗冇咗啦，地下嗰度。跟住呢，原本呢去 L5 層啦，就話開咗一間酒吧啦，我諗都冇半年嘅事情啊！頭先我專登走上去咧，想睇下咧有冇得飲翻一杯咁樣啦。點不知原來話已經冇開一段時間喎。我諗佢真係可能營業咗都唔知有冇3個月就已經 close 咗啦。咁個情況真係好差。影一影俾大家睇，呢一度就係佢 B1 層咯。B2 層係仲差，呢個 B1 層，但係你都見到已經冇咩商鋪，所以點解我都就咁喺呢一度講都唔緊要啦，因為一個人都冇啊！影一影呢個兆鑫匯金廣場嘅正門俾大家睇下，佢喺中國銀行對面。呢個七喜街美食廣場已經冇咗啦。後邊呢個旋轉餐廳，跟住而家行咗嚟洲記市集啦，打邊爐嘅。金光華廣場，跟住呢一度就係 Spring 國貿 Spring 噶啦。呢度行入去就係頭先嗰個兆鑫匯金啦，呢一棟。
而家咧已經到咗夏天啦，好熱嘅時間啦，所以都知啦。如果咧翻到嚟深圳啦，好難成日都話喺戶外嗰度玩噶嘛，所以好多時都會嚟商場。所以今日咧就一次過啦，影咗3個商場，全部都係喺羅湖口岸啦同埋國貿嘅，咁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咁大家咧嚟緊咧翻到嚟深圳羅湖口岸呢邊玩嘅話咧，就知道有啲咩嘅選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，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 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